好啦，嗱呢度 OK， 千祈唔好以為 C 喺 circumference 度啦，當然唔係啦。好啦，咁我哋而家要揾 AKE， 咁我唔理啦。我見到啲乜我就做啲乜先。例如我而家見到 centre 124度，有隻 centre angle， 咁佢嘅對面咧，我咪微3米。對面就紅色呢條線啊 ，OK。而家我想問你係咪燒咗啊？呢個其他度燒都用唔到咪喎，關嗰度事咩？關。點解嘅？佢嗰個廣播係應該即係有個掣㗎。係整咗電腦俾我開。嗱，佢嘅 centre angle 120度，對面就紅色呢條線，咁所以佢有另外嘅 circumference angle 喺 ABE、ADE 嗰度。呢兩隻角我希望你知道啦，係124嘅一半，62嘅，得唔得？好啦，咁我有咗呢兩隻62啊，我其實就即刻計到個 AKE 㗎啦。點樣利用隻36咧？我哋將佢懟出嚟 exterior angle 嗰度。咁即係 angle CBK 啦，等於 angle CDK 啦。180減62，118。OK， 喂，話時話你好多功課未交我哋啊？等我考試捉你啊！諗住考試下晝真係可以好自由嘅喎，好啦，我有咗藍色呢兩隻角加本身淺藍色 given 咗嗰隻角，其實我就計到綠色呢隻角點計？綠色呢隻角同11836點嘅關係，點計360度咧？嗰個係點計㗎？你唔好 n， 你都話四邊形咯。4減2乘180，嗱唔代表直接批准你用360㗎。OK， 減118兩嘢，再減36，得唔得？喂，我講真啊，功課分。其實人係好容易滿分嘅，有交功課連改正，我一定係俾足分嘅。但係你欠一份，我一定扣0.5。OK， 你唔好連功課分，上年都有人係咁樣㗎，係唔合格㗎。OK， 功課分你攞唔係滿分，你扣1次半次影響唔大，但係你唔合格就影響超大。OK， 好，最後計到幾多度啊？記得？88度，好啦，咁即係 AKE 啦，都一樣88。好啦，其實我 miss 晒所有嘅原因都冇寫。OK， 假如呢條題目叫你 prove 佢係88度，咁其實你要寫翻原因嘅喎。不如我提供一個熱門嘅原因俾你哋。好，或者唔係要一個啦。OK， 我哋 mark 少少。好，呢一個紅色原因係咩？點解呢兩隻角相等嘅？Angle in same segment， 嗱唔係第一次見啦，得唔得？咁其實藍色嗰度咧唔係今年學嘅，但係我哋如果去證明呢三個形啊，必須要識嘅。Adjacent angles on a straight line。好啦，綠色呢一隻角點解係4減2乘180度嘅？Angle sum of polygon。好，最後呢度個原因係咩啊？點解對面相等嘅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 得唔得？嗱，我哋都有時有機會去寫下原因，我會提供下啲熱門原因，因為方便你之後會做證明題，唔係之後啊講緊 DSE 嘅。OK， 好。呢條叫我哋 proof BAD 等於 EBD， 其實好 straightforward 嘅。首先，我哋得知道佢係 diameter， 我哋 mark 低啲90度先。
ABD 90度。呢、個如果要寫原因咧 ，angle in semicircle。好啦，喂，咁我點樣證明啊 ？BAD 嗰隻角等於 EBD 嗰隻角咧？其實好簡單，我哋求其叫呢個綠色嘅角做 X。好啦，咁我就會計藍色呢一隻角啦。藍色呢隻角 angle BAD 咧就180減90減 x，which is 90減 x，angle sum of triangle， 得唔得？其實呢邊啊，藍色嘅呢一隻一樣啫嘛 ，angle KBD 咧都係180減90減 x，which is 90減 x， 又係 angle sum of triangle。咁我咪可以話咯 ，angle BAD 等於 angle EBD 咯，得唔得？藍色嗰兩隻角相等嘅。咁問到，好，我褪過少少啦。好 B part， 咁佢話啦 ，ACD 係42度，咁我揾 BAD。好啦，我哋暫時有啲乜嘢係未用咧？嗱，藍色嗰隻角就係我想揾嗰隻角，不如我唔好叫90減 x 啦，叫佢做 y 啦。其實係咪得佢係 y 先？唔止嘅喎，呢度啊 ，OK 都係 y 嘅喎，係咪 ？OK，angle BED 都係 y， 得唔得？喂 Sir， 咁其實你想計乜嘢啊？你想我哋計咩啊？啱啱證明咗呢個都係 y， 而且呢度係90度，咁所以我哋只要睇 triangle EBC， 我就可以知道 y 啦 ，OK， 跟住加 y 加90啦，再加42等於180，計到 y 係24，得唔得 ？A part 唔會計嚟廢嘅 ，OK， 一定有幫助嘅。咁我費事寫咁多嘢，唔好叫佢90減 x， 我叫佢做 y 算。咁喺度，好。第三條咧，好似冇乜資料喎，淨係得個 centre 俾我哋啫喎。OK， 呢個 centre 有兩樣資訊提供俾我。第一個對面咯 ，angle ACD 係90度咯。咁呢個係直徑啫，diameter 嘅啫。咁如果講 centre 咧，我就諗 centre angle circumference angle 喎，得唔得？邊度有 centre angle 同 circumference angle 嘅一對咧？就係隔離啦。綠色喺 AB 嘅對面，對去 centre， 對去 circumference， 得唔得？咁我直接計啦 ，AOB 咧180減140啦，係40啦。咁對面嘅 circumference angle 咪一半咯 ，angle ACB 40嘅一半20啦。咦？你又嚟啦？你又嚟啦？嚇？依個坐呢個位同嗰個位乜一樣㗎？唔係嘛？好，今日到呢兩隻綠色嘅角 ，OK， 好啦。題目問平行線，我哋未用嘅平行線話俾我聽，依度有個 Z 字形。
得唔得？咁當然你都可以 Z 字形喺呢個位嘅40度擺個呢度都得嘅。angle CAO 等於20 ，angle OBC 等於40，得唔得？嗱，我整晒兩個 C 字形出嚟。今日到20、40呢個位，有冇發現我題目未睇過係咩？題目問 AKO， 搞掂。有20有40剩翻嘅 AKO 咪180減咯，120咯。得唔得？好，第4條。好啦，佢又俾咗個 diameter 我哋，即刻懟過嚟90度啦 ，angle ADC 90。我成日都話有兩隻角，我一定會計第三隻㗎啦。OK，DCA 180減90減54 36。唔單止佢係36，佢都係36，因為佢係 DA 嘅對面 ，DBA 都係36。揾到？好啦，題目叫我哋計 AKD， 唔係 BAC 係啦。喂，計 BAC， 我哋暫時完全未用佢 given 咗嗰兩隻20度同54度喎。BAC 同佢哋又有啲咩關係咧？佢係屬於 interior angle 20度都係喎，但係呢隻36就 X 噶咯喎。咁所以 CAP 咧36減20 16度啦。好啦，到 AKD 啦。好，我有咗呢度我就計到 AKD 嘅咯喎，因為佢係 X 啊，16係 in 啊，36都係 in 啊，所以 AKD 咧36加16 52啦，得唔得？嗱，你哋係第2組，你唔係第3組，我唔應該同你下下用angle sum of triangle 再用 adjacent angle 啊 straight line 嘅。直接要你夠敏鋭度睇兩隻 interior angle 加埋就第三隻嘅 exterior angle。OK， 要提高呢個敏鋭度，得唔得？好，第5條 AB 係 diameter， 即刻 mark 低隻90度咯 ，ACB 90度。好啦，有個資訊題目冇 mark 落去幅圖度，嗱。講真㗎，我哋做圖形題咧，好開心啊！見到幅圖，千祈唔好以為所有資料齋喺個圖度出現。你望下呢條就知啊。題目文字講咗 OD 等於 DE， 你唔好到時你話喂阿 Sir 我睇唔到喎，幅圖冇寫喎，我唔一定喺幅圖度俾你㗎，我啲文字度俾你㗎嘛。OK，OD 等於 DE， 得唔得？要睇字。咁我即刻叫呢兩個做 x，angle DEO 等於 angle DOE 都係 x， 得唔得？Y Sir 你成日話有兩隻角計，自然計埋第三隻角 ，OK 真嘅，我都會計埋呢一隻角，角 CAB 180減90減51 39度。咁到，咁其實題目仲有個資訊係未用嘅，知唔知邊個啊？邊個英文字我未用啊 ？O 啊，咁即係諗 centre angle、circumference angle 啦，諗邊一對啊 ？AD 嘅對面咯 ，get 到 centre angle 係 x，circumference angle 咧半個 x。DCA 半個 x，
好，咁我其實已經計到 x 啦。點解啊？因為呢度有 interior angle， 呢隻又係 in 啊，39係 x 啊，所以 x 加半個 x 係39，得唔得？嗱，唔好問呢條點樣 solve 呢個 equation 啊！一個 x 加半個 x 咪個半 x 咯，將39除以個半咪26咯，得唔得？題目問 BEC，答完咯，BEC 咪26咯。